家好啊！特別係班美加嘅觀眾，你哋好。今次我又上咗廣州，玩咗2日1夜，住咗一間深圳同香港都冇嘅國際品牌酒店。同以往一樣，都喺羅湖口岸呢邊過關嘅。過咗關之後，我去咗旁邊嘅深圳火車站坐和諧號上廣州東。今次坐咗一班特快車，由深圳直去廣州東站都只係57分鐘，非常之快啊！出咗車站之後，我就打的去酒店，車程大約15分鐘，用咗20蚊就到達我今次入住嘅酒店——廣州卓美亞酒店。廣州卓美亞酒店位於廣州最繁華地段珠江新城核心區嘅珠江城大廈，旁邊係花城廣場、廣東省博物館，距離廣州塔都只係10分鐘車程。開業於2019年，同我上次拍過嘅瑰麗同四季酒店都只係一街之隔，係一間外觀低調、內裏奢華嘅酒店。同大家講卓美亞酒店可能會覺得陌生，其實佢哋係一間來自總部位於杜拜國際奢華酒店嘅連鎖集團，致力提供極盡奢華嘅體驗同細緻入微嘅服務。全球可以揾到卓美亞酒店嘅蹤影並唔多，我哋中國佔咗3間，分別係上海、南京同廣州。酒店嘅內部設計由國際知名事務所 KCA 事務所操刀，杜拜帆船酒店都係出自呢間設計事務所嘅手筆而聞名於世嘅。設計融合咗阿拉伯嘅熱情好客同中國嶺南嘅文化元素。酒店名叫 Jumeirah， 喺阿拉伯話嘅意思即係靚。呢間 Jumeirah 俾我嘅感覺真係金碧輝煌，樓底突高之餘空間感十足嘅。單係個酒店大堂就好似藝術館一樣，深深體會到中東土豪嘅奢華風格。論酒店高度可能唔及我上次拍過嘅瑰麗同四季高，但係論奢華程度呢度係首屈一指嘅。難怪絕大部分嘅旅遊網站嘅評價都話呢度係冇得頂。廣州嘅酒店真係沒有最癲，只有更癲。眼前呢個係 check in 大堂，check in 時間係下晝3點，check out 係中午12點。坐喺度辦理 check in 嘅同時，仲會提供一杯茶俾你添。旁邊仲有得添飲，相當體貼啊！download 咗酒店嘅微信管家程式，真係有求必應。除咗叫唔到直升機之外，真係叫乜有乜。喺等緊攞房嘅期間，先參觀一下大堂酒吧。每日唔同時段都有唔同靚女嚟表演樂器嘅，到咗夜晚仲會拉小提琴添。酒店共有5間唔同風格嘅餐廳同酒吧，主要集中喺1樓同6樓。8樓係水療同健身中心，我哋會慢慢行上去嘅。上到6樓轉左，會有呢間供應早、午、晚餐嘅西餐廳，叫斯賽爾。可以選擇坐喺室內或者室外。等攞房嘅期間太肚餓啦，試咗一個美團入邊嘅半自助午餐，價錢係178蚊，包括咗主菜4選1，出面嘅沙律、海鮮、麵包、甜品任攞嘅。午餐唔算特別豐富，反而早餐豐富啲。
同一層有天橋連接去酒店旗下嘅 Surface Apartment， 叫卓美亞禮庭公寓。呢邊除咗有火鍋餐廳之外，仲有健身室同埋室外泳池。換言之，只要你入住任何一邊，都可以共用到酒店嘅設施嘅，包括咗2個健身室同2個分別室外同埋室內嘅泳池。一間酒店有2個泳池，真係少見。聽講室外泳池超大嘅，椰林樹影，大到可以開 party 嘅。可惜拍攝當日已經關閉。連架 lift 都金碧輝煌，真係得人驚。返到嚟酒店呢邊8樓，有 fitness、spa 同埋室內泳池，感覺上呢一邊係 grand 啲嘅。呢間24小時嘅健身中心設施都好齊全嘅，硬件都好新淨添。有齊跑步機、健身單車、橢圓機、划船機，仲有一個多功能練習區域俾你練瑜伽嘅。環境光猛之餘，仲好舒適。望住對面廣州 K11同108層嘅瑰麗酒店，真係越跑越起勁啦！再參觀下呢個4面都係玻璃、透光度好高嘅游泳池啦。夜晚喺呢度游水，仲可以望到天上面嘅星星添。開放時間係朝7晚10。男女更衣室入面各有一間桑拿房嘅，但係就冇Jacuzzi啦。落返去7樓，有卓美亞品牌標誌嘅薑花水療中心同埋實浪。印象中只有旁邊嘅4季同呢度有實浪嘅啫。SPA 方面有提供咗比較少見嘅土耳其浴，我冇入到去幫襯，所以拍唔到。要做個最普通嘅60分鐘 SPA， 成為680蚊人民幣，真係唔係普通人可以消費得起。去到大家最關心嘅地方就係房啦。今次我係冇要求升級嘅，但係都被酒店前台自動 upgrade 咗。難怪呢間酒店每年都攞到福布斯最佳服務大獎。酒店提供咗110間客房，分佈喺50至55層。相比起旁邊嘅5星酒店，房間嘅數量係少咗1/3嘅。一出 lift 未行到入房，見到呢條又光猛又金碧輝煌嘅走廊，已經值回票價啦！真係好重土豪味。有睇我上次瑰麗條片嘅朋友，應該都會記得瑰麗嗰邊燈光明顯係不足嘅。呢間住咩話真係冇得頂啊！房間種類分為最普通嘅豪華大床房、尊貴大床房、複式套房、豪華塔景套房、城景套房以及總統套房。面積最細由550尺至到4800尺。房價方面由最平嘅1700蚊至到5萬蚊不等。當然，房價係按日子同埋種類而定，相比香港呢個價錢未算係最貴嘅。先參觀一下今次我呢間位於51樓嘅尊貴大床房。
話就話550尺，但係目測係唔止嘅。講嘢大聲少少都有回音添。每一間房最大嘅特色就係樓底極高，差唔多去到6米。一張瞓到2大1細嘅巨型雙人床，超巨大落地玻璃令到間房透光度好高。房間裝修少咗啲土豪味，反而略為摩登。雖然今次望唔到廣州塔，但係景觀都尚算開揚嘅。去到床邊位置啦，電視遙控器、Boms 音響，呢邊呢，戴森風筒。另一邊啦，好簡潔嘅，有棵花喺度啦，香薰機，掃呢個曲呢，就有24小時管家服務㗎啦。下邊，哇，充電線、萬字夾、鉛筆、擦膠，好齊全啦。針線包都有。電筒，隔離係時鐘、電話，輕觸式控制電動窗簾嘅，冷氣啊、燈光，好靚嘅。哇，未摸到已經感應到，犀利。再睇下茶几呢邊啦，有咖啡機、2支礦泉水、咖啡茶、熱水煲、雪櫃嘅啤酒汽水要收費嘅。酒杯、開瓶器、入到嚟廁所啦，個馬桶喺呢度嘅，智能馬桶嚟嘅。好欣賞佢2塊發光嘅鏡啊，2個洗手盆、水、牙膏、牙刷，所有嘅用品都齊晒㗎啦。潤膚乳用咗呢個 Biology 嘅澳洲出品，下邊冇嘢嘅，一個單人嘅浴缸。再入去啦，幾缸嚟嘅，有張凳坐添嘅。廁所都係樓底非常之高嘅，沐浴露同一款產品。去廁所想有私隱嘅就可以將呢道門拉埋佢啦。呢道門好重嘅，哇，好重啊！閂埋咗一邊，另一邊都可以閂嘅。
呢度有個掣，閂燈開燈嘅，都係輕觸式嘅。哦，咁可以將個廁所完全閂晒啦。一張紙咁薄嘅房卡，除咗迎賓生果呢啲必有嘅動作之外，夜晚仲會有睡前甜品提供嘅，真心覺得體貼。當晚我嘅甜品係紅棗杞子糖水啊，可惜我唔記得咗影。下次嚟希望可以食到冰糖燉燕窩啦。整體嚟講，我係好滿意今次嘅住宿體驗嘅。以廣州5星級酒店嚟講，論硬件同埋服務，呢度絕對穩佔頭2位。喺廣州呢個大城市可以體驗到中東土豪嘅風格，實屬於難得。希望大家鍾意我呢條片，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